今日嘅行程都好緊密啊，充好充足豐富定係豐富係啦，咁先係去咗上環啦，香港大廈啦，跟住又再翻上環啦，然後翻咗屋企換咗衫，而家夜晚黑7點啦，就嚟咗嘉里酒店坐呢個食晚餐。上去先。到咗啦！又花柳區、牛絲區。好啦，咁我就攞咗蝦做首選蝦攞咗。呢度有。呢邊有咩食？嘢飲、紅酒。轉頭過嚟攞仲有相片。攞咗蝦絲。呢個係小朋友嘅甜品區。牛西蘭轉頭先，又有羊架，哇！呢度排緊隊喎，都係行個 run 打個白鴿轉先。呢個係排咩咧？排咩咧？睇個，Hello，Hi，呢度排咩啊？燉湯，問咗師傅啦，呢個排燉湯啊。試下。好，我個 best friend，Hello，我啱啱嚟到，影下個景先。係啦，我個 best friend Nico，唔好意思，我遲咗半個鐘頭。我哋開餐啦。我仲有禮物收啊，阿軒，哎呀，澳洲靚酒，係我都係飲澳洲嘅紅酒，冬柚，哎呀，得意個，哇，燕窩啊，食咗靚靚，多謝。好啊，啱啱嚟到，嘢都未食就出嚟攞翻杯酒先。斟定咗喎，已經。薄嘅，係啦，薄嘅就得啦。Thank you。鮑魚鵝肝炒飯。呢個咧係豬串骨炒蜆。而家就係飲呢個，剛才好多人排隊嘅攞呢個燉湯，有鮑魚、響螺，有雞，響螺鮑魚雞湯。剛才食咗嗰個羊架同埋嗰個西啦，哇，超好味啊，好夠腍。有個靚嘅海景圍咗，不過其實窄咗好多，因為填海嘅原因。我欣賞佢呢度咧咁樣擺，雖然你係覺得好似好貓牙嘅事情，但係其實好窩心。佢係用個碟咧係幫你裝住啲餐具㗎，咁你食完咧擺翻低你就覺得唔會
咁污糟咯。但係以前食開嘅，經常食嘅海印咧，係唔會有個碟專係俾你擺餐具嘅，就係擺埋喺一張嘅紙上面咯。咁我會覺得污糟啲咯。呢個啲質素都真係好味嘅，下次要帶 JJ 過嚟。呢個整緊係石頭鍋飯，之前會點落口鍋好，好似好平。不過我唔食嗰個住先，食啲海鮮先。後邊呢個牛肉我要攞嚟試下啦。今晚咧係會食多咗肉嘅。海鮮片、海鮮拼盤，好出晒煙啊！食到咁上下咧，就要食下甜品。攞咗2件開心果同埋泡芙。翻菜完先，